又練翻相反。今朝落咗場，學多咗一次教練教反手。之前學極都唔識，好似但係經歷咗今朝再學過之後，好似突然間 get 到少少。係一個拍面，之前一路都冇留意呢個問題，跟住所有球都係 A。而家就大概今朝可以捉到左手依個拍面嘅感覺咯，所以後尾打咗一陣都幾穩定，真係會比單反穩定好多咯。唉，雖然我好想學單反，但係可以再練下先。因為我覺得始終單反嘅靈活性，我覺得高啲。相反好似好手短咁，佢就覺得哇。你哋鍾意單反定雙反？